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我大眾打嚟㗎，我哋而家做緊低息嘅推送優惠。呢度係殺你阿媽防止自殺協會。咩話？咩協會啊？殺你阿媽防止自殺協會。係邊個㗎？有咁多協會嘅咩？你哋嘅會長係邊個啊？聽唔到？我話係，我話你哋嘅協會喺邊度嘅？有咁樣嘅協會嘅咩？你哋嘅會長係邊個啊？香港嘅，你冇聽過咩？殺你阿媽防止自殺協會喎。冇聽過 ，sorry。你係咪有咩心事想講咧？你咪上網揾到我哋嘅電話？唔係喎，咁我想問翻先生啦，你哋協會有冇人係需要貸款㗎？我哋呢個唔需要喎，淨係你可以叫我阿陳啦，咁啊冇咁見外。我點稱呼你啊？係，我點稱呼你啊？我叫家寶。家寶？係。邊個家寶啊？邊個家寶？嗯。咩邊個家寶？我個名叫家寶咯。我知你叫家寶，我就想問下你係邊個家寶啊？邊個家寶？好多家寶咩？梗係啦，有田家寶啦，有李家寶啊咁樣噶嘛，你係邊個家寶啊？哦，你問我姓咩係咪啊？我姓林嘅。我林家寶。係啊。邊度噶？邊度？咁咩邊度㗎？邊度人啊？我啊。係。我好遠㗎。火星定係月球啊？其實都唔遠嘅，依家都有船到噶啦。係咪啊？係啊係，木星好似未聽到有船到。咁樣㗎？咁你邊度啊？係啊，咁你邊度啊？我天王星㗎。天王星啊？係。呢個星好似冇咗好耐㗎咯喎。冇咗好耐咩？唔係啊。因為我以前係做呢個太空研究嘅，佢響早2年就已經係爆咗㗎啦，不過未傳到嚟地球啫，因為我用我屋企嗰個望遠鏡。冇喎，咁你可能係睇錯咗啊！睇錯咗，咁嗰個睇錯咩啊？係啊，睇錯咗佢爆咗，其實冇㗎。我親眼用望遠鏡見到佢爆咗㗎喎。咁樣㗎？科學家嗰啲佢哋未睇到，佢哋未發現啦，因為我追開嗰粒星都有成7-8年㗎啦。咁我而家喺邊啊？你而家喺邊？係啊，你話佢爆咗嘛？咁我而家喺邊啊？即係你喺邊你自己都唔清楚，你問我，你認為我會知道？係啊。就唔係因為你話你嗰個協會好犀利㗎嘛？因為你調轉嚟問，你問我喺邊，我答到你；你問我你喺邊，你講咗你喺香港啊嘛？你喺香港嘛？你講咗啦。係啊，你講咗㗎啦。係我講咗係我咁啊！我仲未問我，你咪真係叫陳家寶啊？我叫林家寶啊，大佬。大佬冇記性啊嘛，林家寶係咪？講記住我依家記住佢林家寶。咁你邊度？係啊，睇下有冇貸款嘅需要咯。咁唔係咁你邊度？我天王星㗎，係啊。了解咗先啊嘛，了解咗先。咁你天王星嘅，咁我如果有同事要問你貸款，咁你打翻呢個電話得啦，打翻呢個電話得啦，打翻呢個電話。唔係問題，咁你會過咩銀行先得計咗天王星嘅話？我唔係銀行啊，我講咗我大眾財務打嚟㗎，一開始你有冇聽到？聽唔到。我大眾財務打嚟嘅，我話你一開始就話我大眾財務打嚟嘅，我哋而家做緊一個低息嘅分數優惠，咁就想問翻阿先生咧，有冇貸款嘅需要咁樣？咁你同我講話你係咩協會嘅，咁你話你做下產冇咁見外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啫，係啊，咁係咪完咗啊？係啊，我覺得完咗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先啦，喂，我要借錢喎。咁阿陳你借錢啊？我啱啱唔係咁講嘅喎，小姐你係咁講㗎，唔係啊，你係咁講㗎。你啱啱話你係大眾財務啊嘛？係啊。係啊，我依家就想問下你哋依家嘅息口幾多啊？我哋而家做緊每1萬蚊抵18蚊息嘅，你大概需要幾多人買到啊？1萬蚊。如果我啲資料咧，如果符合，係咪有得再低少少啊？呢資料我哋係講你可以交到啲咩文件嘅？你有冇糧單？冇錯，有。係。咁你而家做邊行㗎？我依家做材料建築轉化化學系。人工幾多啊？人工幾多啊？咁就視乎啲材料有幾多啦。咁你係講提成㗎？聽唔到。咁你係講提成㗎？冇底薪㗎？都有底薪，亦都有提成嘅。咁樣啊？咁今個月出咗糧未啊？今個月啊，未出啊，依家都仲未月尾。哦，咁樣啊？咁上個月出咗幾多啊？上個月出咗幾多？上個月就大概有4萬零蚊啦。4萬幾啊？有冇4萬3啊？
43000啊，咁啊唔止，43350啊。哦，咁樣啊。咁3月份咧出咗幾多啊？3月份啊？11月份。啊，11月份，你等我睇翻個糧單先啊。好啊。有4個零咯。咁即係4個零。係啊。即係幾多啊？我就係具體咧。咁你要等我數一數先啊。個18千萬，好29000。29000有4個零。嚇？哦，咁樣好啊。咁你而家後面都仲有個零啊嘛，後面都仲有個零啊嘛，你唔知嘅咩？你係點出嚟㗎？銀行過數就出現金俾你㗎？銀行過數。邊間銀行啊？大眾銀行咯。大眾銀行啊？我哋唔係你哋第二間。唔係第二間，我哋都有銀行㗎嘛。香港得大眾銀行同埋大眾財務啫嘛。仲有邊個？哦，咁你係財務定係銀行啊？開財務㗎。哦，咁咪係你哋間咯。咁唔係你哋間喎。係啊，我哋同一個集團㗎。哦，同一個集團，咁咪係你哋間。係啊。咁你有冇糧單同埋公司信提供翻啊？糧單啊？糧單同埋公司信。有，絕對有啦，唔係我點樣翻工啊？有嘅。係啊。咁你嗰個係打簿記錄定係銀行結單嚟㗎？咁我係公司戶口嚟嘅喎。公司戶口出糧戶口嚟嘅嘅喎。唔係，我呢個出糧戶口嚟嘅喎，淨係出糧用嘅啫喎。就係出糧，你張卡係銀簿仔嚟㗎？我呢個係我公司開㗎嘛，呢一淨係貨出糧嘅啫，冇其他用途㗎。咁樣啊？係啊。咁樣要幫你供開強積金啊？有。有嘅，有冇幫你報稅啊？都有。一年報幾多？我上早幾個月報完啦，睇下幾多先，我唔係好記得，好似大概4萬蚊咁上下啦。加成報喎。交咗4萬幾稅咯，報我唔知啦。報咁樣啊？咁你而家住緊私人樓高定居屋㗎？住公屋㗎。公屋嘅，你租金幾多？租金啊，4萬幾啦。sorry 啊，你係住公屋啊？公屋啊，公共屋邨嗰個公屋啊。我知道，咁租啦，4萬零蚊。租金係4萬幾啊？係啊。因為我係租咗幾戶啊嘛，跟住打通咗佢啊嘛，跟住房署收貴咗少少，咁我覺得都還可以嘅。咁好啊，嗰隻出翻結果俾你啦，好嘛阿陳？要幾耐先？我咩阿陳啊？你講咩啊？你頭先話叫你話阿陳咩？你叫？你係咪搞錯上一個客戶？我姓巨啊，巨人嗰個巨啊。你叫我巨生咧，係啊。O.K. 巨生。係。佢送出翻結果俾你啊，多謝你先。唔係要幾耐啊？2個鐘頭先來好嘛？咩結果啊？如果你收唔到電話咧，就係做唔到噶啦。咁唔得，我未俾齊資料，你咁快就話有結果？得噶啦，有噶啦，齊噶啦。係啊，未齊，你都未攞我資料，我身份證 I.D. 你唔使咩？咁你身份證 I.D. 幾多？你記低喎，都長喎都。好，二姐。9897。8987。之後我話係個 I.D. 啊，身份證號碼。哦，唔係護照號碼。唔係啊。身份證嗰個號碼。係啊。喺邊度睇到啊？都幾長喎。係名下面嗰個。係咪個名下面嗰個啊？係啊。係名下面嗰個 O.K. 好，454。咩字母開頭㗎？名下面嗰啲數字，因為我唔識睇喎個身份證。咁樣啦，我出翻結果俾你睇下，你點樣先俾個 I.D. 號碼我啦，好嘛？出咩結果？好嘛，巨生。我同你好似都冇結果啊！你好似都唔理我，你係咁想收線。係啊，你知得好啦，巨生。我唔想收線喎，你一叫人嚟聽我又玩㗎喎。唔會啊。點解？因為你玩我咯。我玩你，定係你想我玩你啊？唔係，多謝你先啊，巨生，我要收線啦，多謝你。我未借錢啊！我恭喜你發財啊！唔使你借啦，我恭喜你發財。唔使啦，我多謝你，拜拜。我恭喜埋你。